Ini masih bayi nih guys. Ini masih bayi nih. Masih bisa lebih besar lagi nih ya Allah. Harganya kucing ya. Kucingnya tidur. Harganya kucing aja fantastik. Kalau ini kecil guys kucingnya. Ini nggak bisa besar ini kalau ini, tapi lucu loh, warnanya ada 3 macam. Ini harga. Ini ada 3. Chạm tô đi tí. Yên phải hú lên ngồi mama. Sệ mẹ à. Mua bả sệ. Leo ăn bả sệ à? Nếu你話短毛乜全隻白色咧，就吸引㗎，好想㗎，呢隻都好靚㗎，貓貓係啊，你都想屋企養隻貓咩？如果你係家貓嗰啲就會，即係唐貓嗰啲就會，呢啲名種貓好少會搲㗎，因為同埋屙屎香定臭，咪屙屎臭啊味道勁唔勁咧，就係睇你俾咩嘢佢食。如果你俾你人食嗰啲飯佢食，咁梗係臭啦。但如果你俾咧呢啲貓俾貓食嗰啲貓糧咧，唔臭㗎，唔會好臭，因為佢嘅營養嚟㗎嘛。Itu yang besar itu guys, 佢 padahal 知 itu 佢 masih 一 bayi 定 itu. 要喺貓盤有沙嘅地方，佢一定要喺嗰度屙咯。係啊，你睇，你第一開佢就過嚟啦。坐一陣，坐一陣，咁咯。嗱，你睇。Otak iya. Wah otak iya guys. 呢個啊，呢個5個月咯。呢只係10月、11、12、12 5個月啦，咁多個月。Không có gì hết. 我係好乖㗎。嗰個咧，嗰個都一樣，呢兩隻都係5個月。但係嗰個嗰個就一樣，嗰個平 Masih 6 啲。bulan ini. 嗰個貴唔貴？ 5 bulan. 嗰個平啲啊！嗰個個顏色咧就忌廉白色，咁嗰個就平少少，可以睇下。嗰個係花㗎嘛？嗰個係忌廉白。 Bulunya berterbangan. 係呢個紋係好睇㗎，熟啲，呢個就粗啲咯啲毛。 Oh. 係啊，因為你譬如養貓好得意嘅，最緊要梗係佢有同你有嗰個接觸啊，即係有聯繫，佢會撩下你，同埋最緊要就係啲人會中意摸落嗰個感覺。呢個就呢啲毛就粗糙啲咯，呢啲就柔軟啲咯，係啦。 Ini 7 bulan ini umurnya. 所以就睇你自己中意啦。其實係可以差唔多樣噶嘛，即係呢啲係忌廉白就係全部都係咁，全部同一色嘅全部都係咁。但係譬如呢啲就係每隻都與別不同咯。所以你話如果要養特別啲嘅，就梗係揀呢啲啦，係咪啊？食魚食飯啊，咁佢哋咪會臭咯。如果你哋係買隻貓翻屋企養，你哋係俾貓糧佢哋食咧，唔會好臭㗎咋，因為嗰啲糧我哋係即係嗰啲糧係佢安排，即係啲人整嚟係俾佢哋嘅營養啊嘛。你營養夠咧，食得啱嘢，其實啲屎就唔會好臭。反而你覺得好臭咧，巷仔啊，啲唐樓舊式嗰啲好臭咧，就係因為佢哋食飯啊，佢哋食啲油膩嘅嘢咪會好臭咯。所以呢個就係你哋要知道啊，原來屋企養隻貓貓同你哋平時喺街見到係唔同嘅，就係咁咯。我知有時手痕啊，又俾佢食啲魚啊、魚貓啊，越臭。倒不如你俾佢食啲零食好過啦，有啲專係俾貓貓啲零食噶嘛，搣開佢就擠俾佢食嗰啲，咁你都叫做獎勵下佢啊嘛。
你又唔使下下買完又去街市買餸煮俾佢食噶嘛，人先係噶嘛。以前我啲貓都係煮嗰嗱啲。，如果以前嗰啲咧煮俾佢食嗰啲貓就唔係啲貓，嗰啲就係流浪貓嗰啲品種叫唐貓，即係嗱，我咧我第一隻貓咧呢啲咧就係唐貓啦，即係你平時見到我可以食飯嗰啲啊，街邊嗱一個月你如果你屋企有冇養貓啊？冇啊，如果你想養貓但係冇養貓，你當咧一包咁大包嘅糧食2個月啦，起碼一包糧都係400零蚊。 dua bulan. Baik, habis baik, 2 Mak. bulan. 即係擺落旁邊好似。擺個旁邊俾佢食得㗎啦。咁你一包糧食2個月，1個月佢食你200蚊啫喎。你諗下，所以養隻貓係經濟過養隻狗㗎。狗食好多嘢㗎嘛。狗死咗咯喎。係咯，你咪試下養同啱㗎。養隻呢啲咧冇咁悶啊，屋企有啲生氣，唔使成日對住4埲牆，得你同姐姐咁樣對住4埲牆係嘛？咁樣呢啲當佢個 BB 仔咁樣湊下佢，佢又會嗲你係嘛？夜晚瞓喺邊度？夜晚你中意咧，可以俾佢上你個床瞓。你唔中意，呢個唔係長毛嚟㗎。 Ini masih bayi nih guys. 呢隻咧同呢隻係一樣嘅，係啦，呢隻同呢隻咧係一樣嘅。 Wah, bulunya padahal itu 但係 masih 呢個咧就 bayi. 多顏色，呢個就多白色。你 Oh. 見唔見啊？呢個白色多啲，我諗你中意白色貓咧，呢隻會你中意啲，因為嗰隻就花啲碌啲咯。 Adopsi ini guys. 花啲碌啲啊嘛，呢個就白淨啲，你話想要白淨啲？你叫冇啊？聽唔到。一毛。好正。 Fik ambil Riti. Nenekku kalau aku bilang ini bagus langsung diambil guys. Halo. Nah. Ini tempat 呢個屙屎㗎。係啊，我試下嗰啲。呢個屙屎，呢個食嘅。呢個係食，呢個係。仲有呢度，係啦。周圍睇啊！俾佢喺出邊度一度先。係啦，佢有問下係啊，佢睇睇先啊。揾地方，揾地嗯方。屙屎兜啊！你痛唔痛我話？你 BB 你揾錯個兜嚟啊！哦，啊先。